嗨嗨，又係我。好，今次我問咩咧？跟住我就問我老公，如何睇男人如何睇食軟飯呢樣嘢 ？Hello， 係，唉，親愛的老公，你如何睇食軟飯呢個 terms， 又或者係男人食軟飯呢個 terms 咧？食軟飯，你要食到軟飯，其實你都係人都知，因為你講嘅嘢，但係你食到你過到自己嗰關嘅。係點為之過到自己嗰關咧？可能要委屈求全咁樣。委屈求全，你估食軟飯咁，哇！你真係食軟飯都有個技巧嗰啲人，唔係個個都食得到嘅。有啲人會覺得。即係過到自己嗰關係食到食唔到嘅。係。咁點為之過唔到咧？即係譬如可能要落拎手袋啊之類嗰啲嘢係你男人嗰個心理，即係嗰個專業嘅自己。即係啲男人。咁會唔會係你哋太大男人咧？男人。我未試過，所以答唔到你。但我哋知道食軟飯，你食得軟飯，你個人一定係簡單得自己。即係會唔會係隨傳隨到啊？一定要。唔關呢啲隨，即係唔關呢啲，係你自己個人嘅心理問題，你自己過唔過到自己嗰關。係。你食軟飯同埋你揾多個人俾軟飯你食先得喎。咁又係。即係唔係人中之龍嘅時候。係咯，你遇到咁嘅人，你遇到啦，你食唔食得到自己過唔過到自己關又係一個問題。係。係咪先？係。但係如果你話食嗰陣時唔係食軟飯，只不過開頭嘅，因為有啲原因我講得多，你或者佢。唔係，我嘅食軟飯係指你識佢嗰陣時唔知道咁撚有錢嘅，咁識佢之後，我知道我就嚟去到結婚嗰陣時，好撚有錢喎。咁你可以自己喂我有睇我嘅，佢有睇佢嘅，你唔係用佢噶嘛，唔係特登即係黐佢嚟食噶嘛，呢個另計啦。如果你話即係而家講緊食軟飯就係你明知佢係有錢過嚟啦，我就見到係黐佢嗰啲，嗰種喎。即係你話我識佢嗰陣時唔係唔知嘅，但係之後你開始唔食噶嘛，你可以自己。但係好撚有錢喎，億億聲喎。你啲億聲嗰啲咪自己睇咯，即係我都話你。咁啊係嘅，我係咁睇嘅，男人都有億億聲啦，係咪先？每日都每次發放出嚟都億億聲啦，係咪？係咪咁講先嚇？係啊，食軟飯男人嚟講咧，你食到軟飯嗰啲都好勁㗎。起碼你自己過到自己嗰關啦。咁如果俾你想唔想食軟飯咧？我重新再嚟講，唔好認識我咁樣。或者係啲同學入邊有啲女同學，哇！原來佢身家好勁喎，屋企背景好勁嘅喎。咁你會唔會？咁我都食唔到，我啲性格食唔到軟飯。哦 OK。我食到。即係大男人啦，佢講晒。但我唔中意咁樣啫嘛。點為之咁樣啫？可能好好咧，佢對你好好咧。對你好，但係你自己都過到自己嗰關。點解咧？你要面對佢屋企人，好大壓力係嘛？唔好屋企人啦，你面對佢身邊所有嘅，喂，你就算你同佢啲朋友去玩，人哋講嘅 topic 唔同係咯，人哋講點樣投資，你啊。我話嗰啲投資即係兩個嚟咯。哦，所以你覺得大家有差距？有差距咁你會好辛苦嘅。原來咁。所以俾你食你都唔食㗎啦。食唔到啦，我自己自己食。食唔到。你食嘅話就食唔到。原來咁。係，好多謝佢嘅訪問，我哋係時候講拜拜啦。